你有冇戴眼鏡㗎？你眼鏡嘅鏡片係咩色嘅呢？今日要介紹嘅思想陷阱咧，叫做灰色眼鏡 （negative filtering）。意思咧就係咧將一啲咧正面或者係中性嘅事咧過濾晒，淨係咧專注喺一啲負面嘅事上面，咁樣咧就會令到我哋唔開心啦。例如話咧有人喺網上俾你嘅評價，有10個咧都係好評，有一個係負評，但係咧你就專注喺個負評上面，令到自己耿耿於懷。又或者係咧伴侶咧非常之合作啦，做咗好多家務，就淨係咧未倒垃圾，咁但係咧你就顧住未倒垃圾呢件事咧，令到你好唔開心啦。咁對於自己嘅表現，如果我哋成日都係專注喺咧負面嘅評價或者一件負面嘅經歷上面咧，我哋咧就好容易咧會放棄，覺得冇動力啦，或者係冇希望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諗下咧，有時我哋即係遇到一啲唔開心嘅事或者負面嘅事，就好似呢張紙裡面嘅一個黑色點咁樣啦。咁我哋咧都可以睇下有其他好多中性或者係好嘅事，甚至咧係主動咧去數下每一日咧有冇一啲好事發生，令到咧自己咧可以感覺好一啲咧，開解到自己。